歡迎翻嚟第409集嘅只要有電影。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希望 subscribe 啦、like 啦、comment and share。另外咧仲可以 follow 我本人同埋只要有電影喺 Facebook 嘅專頁。咁呢個係我哋嘅重啟嘅第3集啦。咁同上一集嘅國寶都相差嘅時間都頗遠啊！首先比較抱歉啦，其實即係本來係早一個禮拜就已經打算係錄影嘅，咁但係就因為即係出咗一啲事啦，咁就所以騰到今日。咁今日想同大家講嘅戲呢，就係我好中意嘅一個series 啦，就係《阿凡達》。之前或者大家亦都有聽過講嘅《阿凡達》嘅第2集。The Way of Water。 講呢個 Way of Water 之前咧，又講咗一個前奏曲啦，就講翻第1集阿凡達。咁當時其實我已經講過，好期待即係跟住嘅第3、4、5集啦。咁最初咧，本來咧就James Cameron 咧就 announce 咧，就話係第3集咧係緊接住第2集推出嘅。咁即係喺半年之內，我記得嗰陣時好似話，但係點知咧都係拖啦，即係拖到而家。咁而且即係跟住上映嘅時候咧，佢又話：哎呀，都唔知拍唔拍到第4、第5集，即係咁樣樣。咁其實我查翻啲資料咧，當然而家香港咧就淨係叫《阿凡達》第3集啦，就冇咗嗰個 Fire and Ash， 即係火與準嘅嗰個副名啦。咁個原因即係可能就係同呢個我哋嘅黃福園大火有關係啦，即係 which 我覺得係有啲無謂嘅。咁但係 anyway 我哋唔會 comment 呢樣嘢啦。咁就最初即係阿凡達呢個第3集喺美國同全世界好多地方同時推出嘅時候咧，就似乎咧就好多嘅評論咧都係麻麻地，就好多都話佢好長啊，因為個戲即係今次都係成3個鐘頭17分鐘啦。然之後又話佢好似經常即係好重複啊，又話冇乜新意啊，即係咁樣樣。咁嗰個票房咧亦都係即係唔係好 certain， 即係到底即係可唔可以即係去到一個即係令人滿意嘅地步啦。咁但係結果 turn out 咧，今日其實喺美國都應該已經係第5個禮拜㗎啦。咁我查翻啲資料咧，就第4個禮拜嘅時候，其實即係已經係全球嘅收入咧已經係破咗13億㗎啦。咁就當然呢個數字相比起第2集嚟講咧，就係都係差咗啲啦。畢竟即係中間有經過疫情啊，即係咁樣樣。咁而事實上呢個成個電影嘅畢竟戲咧，亦都唔係淨係局限喺香港啦。其實我嘅理解，我記得以前我都講過嘅，即係喺荷里活咧，即係其實或者美國啦，即係成個電影業咧，即係嗰個淡風咧或者畢竟戲咧，都一直係持續緊嘅。原因有好多種啦，我哋唔去深入去討論啦。咁但係 anyway，而且第3集其實即係 James Cameron 嘅戲咧，好多時候都 follow 住一個 pattern 嘅，就係一推出嘅時候咧，無論票房又好或者係評論又好，都係差強人意啦。即係未去到話係好轟動啊，又或者係好評如潮啊咁樣嘅。咁但係經過第2個禮拜、第3個禮拜咧，就好神奇地咧，就係慢慢 pick up。Titanic 如是啦，阿凡達1、2集如是啦，連第3集都係咁樣樣嘅。咁呢個咁嘅現象，其實我覺得係有啲啟示嘅。最主要嘅啟示就係我哋通常即係做過發行咧或者宣傳咧，我哋知道嘅，即係一部咁嘅大製作，或者甚至一部即係普通嘅片都好啦，細嘅片都好啦。如果開畫係唔係太理想嘅時候咧，即係起碼票房上高唔係太理想咧，好多時候就電影公司啊、創作人啊都怪罪於宣傳，話宣傳得梗係唔夠啦，又或者即係捉唔到呢一個目標嘅觀眾啦咁。
其實係有啲冤枉嘅。咁當然有啲 case 就即係亦都好可能真係宣傳做得唔好啦。咁但係譬如好似去到呢個大製作，即係好似《阿凡達》咁樣，係冇理由宣傳做得唔好啦。因為佢第一 budget 好大啦，第二即係其實佢嗰個因為目標係一個咁大嘅觀眾群啊，咁所以佢哋嗰個宣傳咧幾乎係無孔不入嘅。咁亦都加埋即係佢哋好專業化啦。咁所以點解會出嚟係會咁嘅效果咧？除咗一啲即係好多，即係當然每一部戲有每一部戲唔同嘅原因，但係一般嚟講咧就可以話係真係可能咧，就佢未即係佢需要一段慢熱嘅時間，又或者佢需要咩咧？其實係觀眾嘅口碑嘅擴散。咁所以第一陣睇完嘅觀眾為數唔係咁理想，但係個問題就 turn out 咧，應該就係佢哋出咗嚟之後咧，就開始擴散佢哋對呢部戲嘅口碑，然之後一路咁樣傳開去，甚至咧傳到開去嘅時候咧，第一批嘅觀眾咧，可能都係因為呢啲帶動，又或者甚至佢對電影嘅反應咧，係翻去睇翻第二次、第三次咁樣樣，咁所以就變咗即係呢個即係 James Cameron 嘅戲咧。我覺得都係 follow 住呢一個咁嘅 pattern 嘅，即係換句話講，其實佢嘅戲好大好大嘅程度咧，去到即係點解會得到最終一個咁高嘅成功咧？其實就係觀眾。咁呢樣嘢亦都係解釋咗，即係 James Cameron even 到今時今日咧，我甚至睇好多即係香港啦，外國其實都有嘅一啲評論啊咁樣樣，都喺某個程度係因為佢嘅商業上嘅成功，就視佢為一個好普通，甚至唔係好普通啦，都係一個僅係一個商業嘅導演啫咁，而就即係對佢嗰個真正喺電影工業、喺電影藝術、喺電影甚至呢個領域啊，電影歷史上高嗰個真正嘅成就係有所忽視或者有所貶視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唔公平啦。咁呢樣嘢即係其實我喺以前即係講到第二集嘅時候，我都有即係一再咁提及嘅。咁但係今次我覺得即係《阿凡達3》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再一次其實可以證明到其實 James Cameron 真係電影史上高一個巨人嚟嘅，我覺得。而佢嘅成就咧，無論係喺技術上高、商業上高、喺藝術上高、創作上高咧，其實都足以同即係起碼即係 if not 係即係全世界，起碼咧係喺呢一個荷里活美國電影史上高咧，係同一啲嘅真正即係響當當嘅大師嘅名，譬如舉一個例，我以前亦都有講過就 Kubrick 咁樣樣，我覺得係可以齊名嘅。雖然係即係唔同嘅方式啦嚇，即係咁樣樣。咁我其實係《阿凡達》第3集咧，即係我都有啲癲地咧，你都可以話，因為 so far 即係錄影嘅時候咧，我其實係睇咗個戲咧，我睇咗4次。咁4次都好多時間啦，即係3個鐘頭17分鐘乘4，即係差唔多成即係13、14個鐘頭啦。咁點解我會睇咁多次咧？其實我係睇不同嘅版本。嗱，呢個亦都係我覺得，當然電影發展到今時今日，因為佢技術上高嘅 development 咧，就所以就會因應戲院嘅即係可以具備嘅唔同嘅 format，咁就產生咗好多嘅版本啦。咁呢個當然係即係證明即係技術性呢樣嘢咧，喺而家今日嘅電影創作裏邊咧，係真係冇辦法忽視嘅，尤其是去到大製作啦。咁所以其實我睇呢四個版本咧，呢4次咧 exactly 其實係4個不同嘅版本。當然亦都冇 include 晒所有即係而家《阿凡達》喺全世界推出嘅時候嘅各種唔同嘅版本啊。咁我首先第一次咧，其實即係因為即係電影公司好慷慨啦，即係有邀請我去睇呢一個招待場啦。咁我知道招待場咧就係一個 3D IMAX 版。咁但係因為
我帶咗個契仔去睇啦。咁就因為我哋揀嗰個日子咧就係第二場嚟嘅，就1月5號啊，我記得。咁1月2號就已經做咗第一場，咁中間即係但係1月1號咧，其實咧香港咧雖然佢一早 announce 咗就係話延遲咗嗰個發行嘅日期去到1月18號，但係後來咧我相信應該係因為總公司嘅壓力咧，就唔準佢可以押後咁耐啊，咁就所以咧又提前翻喺1月1號咧就做呢一個特別場優先場，咁所以我其實自己咧一個人咧就即係一嚟心癢難耐啦，因為我真係好恨睇呢套戲睇咗好耐，所以就冚冚青咧就1月1號定1月2號嗰陣時咧就出去睇優先場。咁我睇嘅第一個版本咧就特登揀咗一個叫 4DX 嘅版本。其實我係好背啦，我未睇過 4DX 嘅電影嘅。咁我走咗去觀塘嘅 APM 戲院嗰度睇呢個版本啦。咁所謂嘅 4DX 咧就即係其實係一個立體，我唔識中文，唔知有冇一個正確嘅中文啦。但係其實係一個好似係 sense around 啊咁嘅立體嘅感受嘅版本。咁其實佢嗰個座位比較闊啦，咁就有好多嘅特殊效果嘅所以係好適合動作片啦，或者係特技片啦咁樣。呢啲特殊效果係咩咧？譬如佢好多動作，你俾人打下，然之後大家撞碰啊，咁佢乒乒乓乓咁就熬你啦喺個凳嗰度，即係有唔同嘅大小嘅力度啦。然之後譬如好似你睇到啲主角飛翔啊，喺海上高。即係滑翔啊咁樣咧，即係你會有啲風嘅感覺啦，吹落埋嚟啦，又或者係跌落水嘅時候咧，有啲好似水花咁樣，好輕微嘅水花，即係噴向你個面咧。但我覺得應該嗰啲唔係水花嚟嘅，即係其實你唔會濕噶嘛。但係個感覺咧就係我諗係一啲我唔知咧係一啲效果咧，令到你感覺到係好似有啲水花咁凍嘅水花潑去你個面嗰度啦。然之後佢爆炸火燒啊嘅時候咧，你嘅背脊啊嘅頸部啊嗰啲咧又感受到一啲熱力嘅。咁又譬如係開槍啊，乒乒乓乓啊，咁就有啲閃燈嘅效果啦。咁總之成個戲咧就一路熬你一路撞你。咁我初初就真係梗係諗住好舒服咁坐喺度挨住喺度睇啦。挨幾挨咧，哇！撞到頭都暈晒，頭都痛晒。咁我所以其實就成個戲咧就係差唔多要挺直個身咁去睇嘅。咁喺某個程度咧，你都可以話即係佢係有啲 disturbing 嘅。咁但係咧有趣嘅地方就係咧睇下咧，其實因為我覺得呢個戲其中一個好明顯嘅一個成就啊，我都覺得係就係點樣令到你即係用今日嘅詞彙嚟講咧，就係令到你一個所謂嘅浸淫式嘅體驗啦。其實意思就係話，即係個戲真係帶到你入個戲裏邊，帶到你入個戲個世界同埋嗰啲人物嘅情感世界裏邊，咁就變咗你慢慢其實你係關注嘅、受感動嘅係個電影銀幕上高講緊嗰啲古仔同埋嗰啲人物嘅遭遇。咁反而咧呢啲咁嘅效果咧，令到我睇特別係即係嗰幾場大戰咧，我都睇到好肉緊嘅喎。咁所以我睇完我就覺得都幾得意，同埋我都 recommend 嘅。咁但係唯一一個唔滿足嘅地方咧，就係佢個銀幕咧都係一個 regular 嘅普通嘅，甚至係比較細咗啲嘅 size 嘅銀幕。咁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即係缺陷啦。咁第二次咧就所以真係好啦，我就去睇 3D IMAX 啦。就而且我睇 iSquare，which 我覺得目前嚟講應該係即係香港我自己嘅感覺係最好嘅 IMAX 嘅即係以一個銀幕嘅 size 嚟講，同埋戲院即係座位個距離嚟講應該係最好噶啦。咁另外咧元朗嗰個 Yoho 嘅 IMAX 咧我都有睇過嘅，我都覺得即係個銀幕嘅 size 距離有啲都好理想嘅。咁但係我之前咧就睇到有個網民咧就話，好似 Yoho 而家 IMAX 嗰個銀幕咧有一笪水漬定乜嘢嘢，
咁我聽咗即刻就唔去睇啦。咁 anyway，咁第二次睇就係 3D IMAX，咁就當然就係一個巨幕啦，個效果都好震撼啦，同埋即係個 3D effect 亦都即係呢個一直都係即係James Cameron 嘅一個專長啦，即係佢嘅 3D 嘅電影咧，真係一種 3D 嘅效果啦，即係譬如好強烈、好具體嘅 3D 嘅效果啦。咁然之後第三次咧，就係因為我睇完之後咧。有啲嘢我都係想即係搞清楚咧，因為我覺得個戲都係複雜嘅，同埋成個阿凡達嗰個 series 咧，有一樣嘢嘅，就係佢啲人物係真係好多嘅，而隨住呢一個Jake Sully 即係去咗 Na'vi 之後，又同即係呢個 Neytiri 又生咗仔啊，親生嘅咧其實佢係兩個嘅啫。咁但係跟住咧就有Spider 就係即係Sky People 嘅後裔，咁就跟住佢哋一路成長噶啦。然之後跟住咧就有佢三個，仲有嗰個細女 Took 係佢即係三個親生嘅。然之後仲有一個咧就係 Kiri 咧，其實係一個 Sigourney Weaver 所飾演嘅嗰個 Dr. Grace 咧嘅一個阿凡達，即係嘅一個喺 Na'vi 嘅一個化身。而受呢一個 Ava 受孕，即係佢冇老豆嘅，其實係 Ava 即係同佢嘅一個即係類似咧，其實係聖經裏邊即係聖母瑪利亞嘅受孕嘅過程一樣，就所以咧就生咗呢一個 Kiri 出嚟。咁但係 anyway 成個家庭都起碼7個人啊。咁然之後跟住就又有 Sky People 好多人啦，然之後 Na'vi族本身又有其他嘅角色啦，咁去到第二集，又因為佢哋嘅逃亡去到水之族啦，咁水之族嗰度又有佢嘅所謂嘅精神領袖啦，同埋個老婆啦，個老婆就係叫 Ronald 就係Kate Winslet 主演嘅啦，咁然之後跟住又去到呢一集咧，又產生咗好多其他嘅人物，特別係呢一個加咗一個叫做火之族。或者係灰準族都得嘅 Ash People 嘅另外一個新嘅族群。咁有個佢個領袖咧就係叫做Varron。咁即係其實係好多大小不同嘅人物嘅。咁所以有好多嘅關係咧，同埋即係始終我哋對嗰啲名咧唔係好熟悉啦。其實呢樣嘢都好得意嘅，即係我睇外國嗰啲評論咧，佢哋成日都搞錯啲名嘅，個 pronunciation 又其實係唔係好一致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唔係話即係一次就睇得明嘅，坦白講，我一次咧就搞清楚個來龍去脈。咁再加上呢3集咧，每一集相距嘅時間咧都唔同啦。咁所以就有啲嘢我就覺得我都係去睇第3次搞清楚好啲。咁我去咗睇第3次啦，咁第3次就去咗一個就 regular 嘅 3D 嘅 version 啦。咁睇完之後咧，咁又去不斷咁去搜集資料啊，去聽好多即係其他人嘅評論啊，去睇好多 making of 啊咁樣。咁又發現一樣嘢咧，就係令到我點解決定再要去睇第4次咧，就係先至知道原來戲裏邊原來好重要嘅一個角色就係 Ava， 即係戲裏邊嘅一個至高無上嘅，即係呢個Pandora 星球裏邊嘅一個神啊，一個女神。原來喺戲裏邊咧係第一次真身出現過喎。咁我死啦！我點解睇3次我都睇唔到個真身嘅咧？咁一嚟我估我隻眼唔係好啦，咁二嚟咧就係咯，點解我睇唔到？係咪一瞬即逝咧？咁樣。咁我又即係唔憤氣啦，咁我決定去睇第4次。咁第4次咧，我就揾咗喺朗豪坊嘅 Cinity LED 版本。咁Cinity 我唔知點解佢叫 Cinity 啦，係咪 Cinema City 嘅縮寫啦？咁然之後LED 咧就係即係嗰個放映嘅效果嘅嗰個光，即係嗰個發光嗰個工具啦。咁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就即係睇介紹咧，就話即係會係嗰個光度、嗰個亮度咧，係令到個銀幕個畫面咧係特別清晰嘅。咁我去睇啦。咁佢嘅缺陷都係即係朗豪坊其實個銀幕唔係好大嘅。
但係咧就即係嗰個 LED 嘅版本咧，的而且確嗰個亮度咧就提升咗。我唔知啊，一個 stop 定兩個 stop 定 whatever， 真係提升咗好高嘅。即係你唔戴眼鏡嘅時候咧，即係除低個眼鏡睇咧，好殘眼嘅。但係你一戴咗嗰個 3D 嘅眼鏡咧，佢嗰個亮度咧就即係我唔能夠好 sure 講係咪一個我哋睇 regular 嘅 2D 嘅電影，即係嗰個嘅基本嘅亮度啦。但係起碼即係一定係比呢一個 3D 普通嘅 3D 甚至係 3D IMAX 嘅嗰個亮度咧係提升咗嘅。咁就變咗即係個畫面係好清晰啦，特別係啲人同背景即係嗰個對比嘅時候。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清晰嘅原因，即係點解清晰令到呢套戲即係呢個版本係我覺得係好好睇嘅，就係因為大家睇完都知道啦，呢個戲由頭到尾所有即係唔係所有，即係除咗 Sky People 就係其實人類嚟嘅。除咗 Sky People 之外咧，所有喺 Pandora 星球裏邊嘅人咧，都唔係人樣嚟噶嘛，都係一啲特技即係效果嚟噶嘛。即係包括佢哋個身高啦，好高，同埋即係好撩瘦啦，同埋係個膚色即係傾向係即係藍色啦。咁今次加埋呢一個火之族咧，佢又係變咗即係一種死灰色啦。Navi 族咧就係來自森林嘅，咁所以佢傾向咧即係比較都係暗色一啲嘅。咁但係水之族咧就係因為佢同水嘅關係啦，同大自然天空嘅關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哋有即係啲顏色咧又斑斕咗嘅。咁所以即係嗰個我哋睇3D 嘅時候咧，就而普通無論點都好啦，即使到今時今日 3D 嗰個亮度咧，的而且確都係傾向即係低過一般即係 regular 嗰個亮度嘅。雖然即係特別係 IMAX 啦，佢即係可以補充翻，用個 size 去補充翻呢樣嘢，但係我覺得James Cameron 佢去做呢啲咁嘅成個 Navy 族 Pandora 嘅星球嘅人嘅時候咧，佢除咗個造型嗰度 which 我哋仲可以講下嘅，就佢最重要嘅一個重點咧，佢就係擺咗喺佢哋嘅眼嗰度。因為佢嘅眼球係同地球人係完全唔同嘅。就第一咧，大家嘅眼都比較大咗一啲啦。第二咧就係嗰個眼咧係有少少係金黃色咁樣嘅。咁變咗其實即係零舍清晰嘅。咁我特別係睇到呢一部啦，即係呢一集咧，我就覺得呢個效果係即係其實佢係想點咧？其實佢係透過即係演員拍攝咗演員嘅表演之後咧，佢再透過呢一個咁嘅特技嘅效果咧，去 enhance 咗，去增強咗眼睛嘅表現嗰個力量啊！然之後你先至，我幾乎係即係我都可以咁講，我第一次先至咁啦。我哋成日話眼係人嘅靈魂之窗啊，眼嘅expression 咧係特別係即係豐富啊。雖然佢即係講唔到嘢啦，但係其實好含蓄啊。嗰個表現嘅力量其實係好嗰個強度係好大嘅。咁我今次睇呢一個 LED 版本咧，因為嗰個清晰度咧，就令到我覺得係喎，原來即係嗰啲演員嗰啲眼咧係特別好睇嘅。咁而呢個戲咧，我又係覺得3集裏邊嗰個情感嘅力量咧，嗰個 emotional power 咧係最強烈嘅、最複雜嘅。咁就所以令到我嗰個睇個投入感咧就更加大啦。咁亦都係因為嗰個畫面嘅清晰，當然我特登金睛火眼咁睇住啦。咁就即係我今次真係睇到 Ava 嘅真身啦。咁所以其實我就睇咗4次嘅版本。咁你問我會唔會睇第5次咧？我都有咁嘅心思思嘅諗法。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即係睇完之後又為咗即係 prepare 做呢個節目啦 ，which 即係都係我一啲通常嘅做法嘅。如果係要做節目嘅時候，我就開始做好多 readings 啦。
即係睇咗好多嘅唔同嘅 making of 啊、interview 啊，聽又有啦。咁然之後就又聽下人哋點講啦。咁就變咗呢個好似一個 continuous 不斷係即係停唔到落嚟嘅。尤其是如果我中意呢樣嘢啦，中意呢套戲咧，係一個不斷嘅過程。咁我越睇得多咧，我當然了解亦都深刻咗啦。但係亦都從而產生可能更多嘅問題，又或者係之前冇諗過嘅嘢、睇唔到嘅嘢、忽略咗嘅嘢，咁我想再去睇多次，即係補充翻即係我忽略咗嘅地方啦。譬如舉例，我睇嘅時候，我當然有個感受嘅，就係今次嗰個配樂啦。其實嗰個配樂咧都係同呢一個《阿凡達2》一樣嘅。就係呢一個叫做 Simon Franklin。咁其實 Simon Franklin 咧喺第一集同埋Titanic 咧都有參與過音樂，但係嗰陣時咧嗰個 composer 咧就係 James Horton。咁而家 James Horton 好似唔喺度啦，咁就所以佢就即係變咗係由佢負責音樂啦。咁我聽咗一個佢YouTube 都揾到嘅，就係佢嘅一個 interview。都有成20幾分鐘嘅，幾詳細嘅。咁佢解釋自己點樣去創作今次嘅配樂，而且係即係今次嘅配樂咧係即係3集裏邊咧係最豐富、最大型，亦都係最複雜嗰個數量咧，亦都係最大嘅、最飽滿嘅一次嘅一個咁嘅創作。即係佢都用咗即係3年嘅時間去做。咁所以我就好想，雖然我睇第一、2、3次嘅時候，我都感受到音樂嗰個力量啦，但係我冇將個注意力特別即係擺咗喺嗰個音樂嗰度。咁我真係因為聽完呢個 interview 咧，我真係好想睇多次，即係去特別留意嗰個音樂啦。而且佢所謂點解今次係最大型咧？原來佢有一個 chanting 啊，即係一個合唱。即係好似類似唱頌式嘅一個咁嘅其中一條咁嘅音樂咧。哇！我睇嗰個即係 YouTube 嗰個訪問咧，我就見到哇係好巨型嘅一個合唱團嚟嘅，同埋啲音樂亦都係哇啲樂器啊，成個 orchestra 係好大型嘅。咁我真係覺得哇好勁。咁所以我就即係譬如。舉例即係音樂，我又想睇啦，因為咁我又想睇多次啦。咁入後嚟又睇咗2條片咧，一條片係講佢嘅服裝嘅設計嘅，一條片咧就講佢嘅美術嘅設計。咁呢個真係比較難捉啦。當然我即係成個整體嘅感覺，梗係覺得哇好正啦啲造型啊。但係呢2條嘅片咧，就令到我真係睇到佢哋嗰種深入同埋嗰種細緻啊。尤其是係服裝，譬如包括其實戲裏邊咧，好多人即係特別係 Pandora 星球上即係裏邊嘅人咧，佢好多人咧都係紮邊嘅，啲邊咧係一路咁捆出嚟嘅。咁甚至佢嘅衫咧都係好多呢啲咁嘅捆出嚟嘅繩啊，又或者係 pattern 啊。咁亦都好多唔同嘅accessories 啦，譬如好多鏈啊，但係啲鏈咧係全部係用一啲大自然嘅，譬如好似貝殼啊、細嘅唔同嘅石頭啊，或者係即係類似一啲翡翠啊、寶石啊，即係咁樣嘅物質係造成嘅。咁當然有唔同嘅 fabric 啦，咁但係唔同嘅 fabric 咧係原來係因應住佢唔同嘅族群而設計嘅，即係個物料嘅選擇。咁即係亦都係嗰個顏色啊，係因應住呢一啲唔同嘅族群同嗰個大自然同埋佢哋嘅根啦，即係嗰個大自然嘅根嗰個關係咧，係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咁衍生出嚟嘅。咁變咗嗰種細緻法咧，即係呢幾條片我都會拎級喺下邊，即係個簡介之後咧，即係俾大家參考嘅。咁我好 suggest 大家去睇呢啲片。咁就我覺得哇，即係嗰種精細嘅程度咧，係令到你當然即係其實呢個
精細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基本嘅。但係即係我睇完呢兩條片咧，就更加因為佢龐大啊，同埋複雜啊，同埋佢係要用我哋嘅想像力，或者用呢啲 artist 嘅想像力先至可以構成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哇，真係大開眼界。但係呢啲咁傑出嘅設計咧，喺戲裏邊係真係比較難睇到嘅，因為個戲啲人一路喺度喐緊噶嘛。呢個戲又係一個動作片，咁佢又唔會特登即係好炫耀咁樣去即係俾啲 close up 我嚟睇。咁所以呢樣嘢就算我諗我睇到第5次咧，都好難真真正正係喺個即係好仔細咁去 appreciate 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即係多咗呢啲 knowledge 咧，我覺得都會係即係應該會再 enhance 咗我對即係呢個戲喺美學上高即係嘅成就咯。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去到今時今日即係第3集啦，其實我哋已經可以捉到 James Cameron 嗰個創作嘅一啲結構性上高嘅設計，同埋主題上高嘅一啲嘅呼應嘅部分，兼夾我哋睇完就會喺度諗啊，第4集、第5集係講咩嘅咧？即係咁樣樣啊，或者喺呢度我哋補充翻啦，即係至於會唔會有第4集、第5集咧？開頭嘅時候咧有提過，即係 James Cameron 咧第2集嘅時候佢已經喺度即係其實我覺得喺佢個即係點講啊？佢係放口風啫，都係一種即係宣傳嘅手法嚟嘅。第2集佢講如果賣座先可以拍第3集，然之後今次咧又話如果賣座先可以拍第4、第5集。如果拍唔到咧，佢就話我會開一個 press conference， 透露晒第4、第5集個古仔俾大家聽。咁於是乎即係你對佢嗰個期望咧又高咗，甚至咧變咗即係如果你係佢嘅擁躉，話冚聲去睇啦，捧佢場支持下。咁我相信第4、第5集咧係一定會拍到嘅，因為佢構思嘅時候其實原來已經係一個即係起碼喺個故事大綱啊，其實都係幾 detail 嘅設計上高咧，已經有晒成個嘅整體嘅概念。咁特別係呢一個第4、第5集咧，即係早前咧，即係啱啱第3集上映冇幾耐咧，就正式公布咧，就係話楊紫瓊咧就會喺第4、第5集裏邊咧係會有一個重要嘅角色。咁其實我記得好清楚咧，佢第2集嘅時候咧已經 announce 咗，就係話楊紫瓊咧係會即係參加呢一個阿凡達嘅演出嘅。咁拉尾去抄 IMDB 咧，咁事實上亦都有嗰個記錄喺裏邊，即係話佢嘅 forthcoming film 裏邊咧就係甚至係話有3、4、5集佢都有份嘅。咁後來咧亦都收到風啦，比較可靠嘅消息嘅，即係唔係即係本地嘅消息。有收到風咧，就其實應該楊紫瓊嘅一啲戲份咧，我相信如果唔係全部嘅話咧，起碼部分嘅重要嘅戲份咧都已經拍完㗎啦。因為楊紫瓊咧就喺嚟緊嘅呢一個柏林電影節裏邊咧就會獲頒咧呢一個終身成就獎。咁我收到嘅消息咧就係楊紫瓊咧其實係希望嗰個頒獎者咧就係 James Cameron。咁所以即係其實即係第4、第5集係一定會出現嘅。雖然又喺第3集推出咗冇幾耐 ，James Cameron 真係喺度即係吹風咧，就係話如果第4跟住我下一部片咧，我就會係拍呢一個長期嘅原子彈。咁就似乎好似話即係加咗呢樣嘢，即係有個呢個咁嘅新 project， 係咪就將第4、第5集擺低咧？我覺得唔係，佢一定會係 finish 咗第4、第5集先嘅。咁呢個長期原子彈呢一個咁嘅計劃咧，應該就係同時進行嘅。咁所以即係我都好篤定嘅，都好開心嘅。咁而且咧就佢第2集嘅時候咧，佢其實已經 announce 緊就話我其實有好多戲都已經不斷喺度拍緊，特別係因為
佢講到即係呢一個 Na'vi 族嘅第二代啊，即係嗰幾個細路哥咧，喺水之道嘅時候咧，就已經係14、15歲啦，即係最大嗰兩個仔。咁就仲有個 Spider 等等，都係即係開始慢慢成長。咁係如果佢話佢再唔拍咧，因為即係嗰幾個人除咗 Kiri 咧，呢個我等陣先講下。即係呢4個即係兩兄弟啦，就呢一個細妹啦，同埋 Spider 咧。佢話如果我再唔拍咧，佢哋會大嘅。咁事實上咧，就其實佢哋都拍咗5年到6年咁長啊。即係我睇即係 Spider 話初初我拍嘅時候咧係15歲嘅15歲，但係去到今日咧推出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21歲啦。咁你仔細其實留意下咧，即係呢一個 Fire and Ash 咧，其實特別係 Spider， 因為 Spider 係人樣嚟嘅，佢唔需要即係變成一個藍皮膚嘅 Na'vi。咁其實你係睇到咧，特別係後面嗰啲戲咧。佢好多個鏡頭咧，其實真係大個咗噶啦，已經。不過我唔知道呢方面有冇做特技咧。不過好得意喎，佢個身材都唔，又或者相對上，因為佢係特技啦，即係嗰啲 Na'vi 人係特技，咁所以佢係好矮細啦。你始終有感覺佢都係矮細啲嘅。咁但係我未 check 過佢真人有幾高大啦。但係即係 anyway，所以變咗好明顯，尤其是好明顯就係 Spider 咧喺應該第4、第5集咧，嗰個氣氛咧係越嚟越重嘅。咁其他嗰兩兄弟咧 Neteyam 即係個大哥咧，就喺第2集嘅尾嗰度已經死咗啦。咁Noak 咧就係喺呢個戲咧又係好重嘅氣氛。咁但係 Noak 好在咧，佢始終都係一個即係喺戲裏邊出現嘅時候就係即係經過晒特技啊，經過晒化妝啊咁樣，所以就可能個年齡嘅限制咧就冇咁大。個 case 呢個情形咧就一如呢一個 Sigourney Weaver。Sigourney Weaver 咧就佢本身係做 Doctor Grace 啦，但係因為 Doctor Grace 即係做咗一個 Avatar， 做咗一個化身，就即係嗰個 Avatar 就嗰個化身咧就擺咗喺呢一個Pandora 嗰度。咁而 Kiri 咧又係佢生嘅，咁所以其實呢幾個角色咧都係 Sigourney Weaver 做嘅。換句話講，去到第3集，我哋今日睇到呢一個 Kiri 咧，應該都係差唔多14、15歲啦，或者更加可能細少少嘅。嗰個樣咧，其實都係 Sigourney Weaver 嚟嘅。咁好得意啦，戲裏邊咧佢同 Spider 咧係特別嗰個 bonding 咧，嗰個感情咧係特別深嘅。甚至你覺得唔單止佢係好似 Spider 嘅家姐，甚至兩個人之間好似有啲情感嘅，有啲情愫啊所謂。Spider 好多時候望佢咧，嗰個眼神咧係唔一樣嘅，唔係淨係當佢一個家姐咁樣嘅。但係因為佢哋相處好似好似一個家庭啦，而呢個佢又即係本身就一直相處嘅關係好似一個家姐，所以佢即係雖然佢係一個已經係到咗青春期啦，而呢一個戲咧，除咗第1集即係都係有一個好清晰嘅愛情關係，即係呢一個Jake Sully 同呢一個 Neytiri 之間嗰個愛情關係。跟住落嚟第2集咧，Noak 咧同水之族嗰個大女咧，都係有少少你感覺到佢哋有啲愛慕嘅情誼嘅，但係始終都未係去到即係一種正式嘅男女追求嘅關係，又或者係甚至唔好講情慾添啦。咁但係喺個戲咧，我哋係好清楚睇到每一次咧 Spider， 特別係 Spider 對呢一個 Kiri 嗰個眼光咧，係肯定咧係中間咧係充滿咗即係一種愛慕嘅。而 Kiri 咧對佢嘅關懷咧，亦都係特別重嘅。經常係即係甚至佢對佢嘅 concern 對佢嘅關懷咧，係超越過佢對嗰兩個即係嗰兩兄弟嘅。好多時候喺劫後嘅重逢啊，或者係一場好大嘅戰爭啊、追逐啊之後咧，
即係大家都安然無恙咧，就其實 Spider 有少少都係一個局外人嚟嘅，因為嗰兩夫婦第一個關注嘅一定就係 Noah 同埋呢一個Took， 即係個細仔同個細女。咁所以 Kiri 咧相反咧就係即刻咧就走去即係去關心呢一個 Spider 啊，你有冇事啊？有咩事啊？甚至咧係即係大家即係有啲黑警啊，即係咁樣樣嘅。咁所以甚至其中有一場咧就係Kiri 咧係真係錫咗阿 Spider 一啖嘅。咁我睇嘅時候，因為我知道即係呢個角色一直即係喺拍攝嘅時候係 Sigourney Weaver 做噶嘛。咁我覺得哇，嗰個演員都佢都要個 imagination 都要好大喎。一個70歲嘅即係阿婆啦嚇，即係唔客氣講句，即係同一個即係我當嗰陣時可能 Spider 就算未去到21歲啊，都起碼17、18歲啩。即係一個咁嘅 kissing scene，雖然佢係點水蜻蜓咁樣錫一錫啫，咁但係我都思疑拍嘅時候，咦大家即係在場嘅人啊咁樣點有咩感受咧？即係咁。咁後尾我睇咗條short video 咧，就話咧原來唔係，原來咧其實Sigourney Weaver 咧都好 concern 呢一場戲。佢話我唔可以容許我去錫一個10幾歲嘅僆仔嘅。佢話我都覺得唔得。咁所以咧原來咧呢場戲咧都係各自咧即係嗰個對手戲咧係有唔同嘅 partner 嘅，即係唔同嘅替身嘅，然之後先至合成嘅啫。咁我都覺得呢啲係幾得意嘅。咁好啦，咁講翻轉頭啦，咁點解我會覺得呢個戲係好好睇咧？而我係好不以為然啊！即係對好多嘅評論，即係話呢套戲有成日 repeat 啊，又話佢啲劇情可以預測啊，成日都係捉嚟捉去啊，即係咁樣樣。咁首先咧我就覺得即係我喺呢度我都可以分享一下，我之前有冇講過咧？可能有講過。如果係有講過，即係唔好意思啦，我長氣，即係想分享下。我覺得我睇戲即係 so far 一路落嚟咧，我慢慢習慣咗一個方法，同埋我覺得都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方法嚟嘅。就係我哋睇戲真係即係對我嚟講，雖然我係一個評論人啦，我又即係本身有啲拍攝嘅經驗啦，知道下一啲嘅 know how 啦。咁但係咧，我都要承認就係我好同埋我成日會 remind 自己，我睇一部戲，特別係第一次嘅時候咧，我係用一個觀眾嘅眼光去睇嘅。更加呢幾年以嚟咧，我都開始習慣咗咧，盡量唔去睇一啲 production notes 啊，盡量唔去gather 咁多嘅 information 而去睇嗰部戲，變咗我可以好 fresh 咁去睇一部戲。咁我作為一個觀眾咧，我覺得最緊要嘅咧就係我想去攞一個咩咧？想去攞一個整體嘅感覺。當然無可避免地喺個過程裏邊咧，我會睇到好多好突出嘅優點啊！因為我嘅 training 啦，我嘅 experience 咧，我當然亦都會留意到一啲技術上啊，一啲嘅導演嘅手法啊，一啲場面調度啊，剪接上高，又或者係一啲framing 啊。即係呢啲嘢，呢啲 elements 我都會有留意，但係我都會盡量去 remind 自己，我唔會停咗落嚟去諗或者點樣樣，我都係想 get 一個整體嘅印象。咁呢個整體嘅印象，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唔係去挑剔啊嘛，睇戲唔係去挑骨頭啊嘛。相反，我而家睇好多嘅評論咧，我都唔感覺佢哋特別去挑骨頭，但係咧呢個亦都有可能咧，就係which James Cameron 都有即係喺個訪問裏邊都有提到嘅，就係因為而家我哋好碎片化，所謂我哋習慣嘅社交嘅媒體冚唪唥都係好短嘅視頻，我哋嘅注意力咧，即係亦都開始分散得好厲害，經常性地即係好難集中喺一件事情身上，一樣嘢身上，又或者係即使係可以集中咧，即係嗰個 sustain 嗰個時間咧都係好短，可能最多10分鐘、15分鐘。咁跟住咧又即係可能有電話又嚟啊，message 又有啊，或者即係種種，尤其是如果喺屋企睇住個
電腦或者係睇 Netflix 之類。咁慢就養成咗一個習慣咧，就係係咯，好多細節，好多嘢，呢個所謂嘅整體嘅效果，或者 allow 自己俾個電影帶你入去，即係嗰樣嘢咧係即係變咗好唔習慣。所以成日我哋睇到有啲好多人話啊出咗戲，當然呢個可能亦都係電影有呢個問題嘅，但係實際上即係亦都我估係咪大家要諗啊？呢個所謂出戲其實係你自己出戲喎，係你自己掛住食嗰個爆谷，係你自己突然間拎個手機出嚟睇下，係你自己俾其他人嘅手機影響咗，或者係咁樣樣。係你冇辦法，所以好多人睇，哇3個鐘頭14分鐘啊，去到呢個譬如花月殺手，哇4個鐘啊，咁但係咧點解佢哋睇 Avengers 嘅時候又唔覺咧？嗰個戲都三個鐘喎，聽講就嚟新嗰個 Avengers 咧，好似4個鐘添。嗱呢個就係講古仔嘅手法唔同啦。你 Avengers 咧其實係好碎裂嘅，因為有咁多個超級英雄啊嘛。淨係個超級英雄一段戲咧，都10分鐘或者15分鐘。咁其實你係可以睇漏咗一個都得嘅喎。即係佢嗰個整體嘅故事啊，或者佢嗰個 the way 佢寫個劇本啊，即係其實嗰個整體嘅 unity， 整體嘅嗰個 structure 咧，其實佢唔係咁計較嘅。呢個就係即係呢一類型電影，即係亦都係即係點解我覺得係appeal to 今日嘅年輕嘅觀眾。或者打機長大去到今日嘅呢個 IT 嘅年代 AI 嘅年代嘅觀眾嘅一個即係嘅一個可以吸引到佢哋嘅地方。咁但係咧始終即係James Cameron 都係來自一個，我唔好想用 old school 呢個名啦，但係都係來自一個傳統嘅電影嘅製作嘅方式嘅一個咁嘅 filmmaker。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整體嚟講，即係成個戲比較享受係好大嘅，同埋我覺得佢嗰個 sustain 我嗰個注意力，嗰個戲劇嘅結構、場面嘅鋪排、設計啊等等咧，其實係有嗰個能力嘅。所以當我願意將我自己擺咗入個電影嗰度，個電影又有呢個力量拉咗我入去嗰個世界，尤其呢個世界係一個幻想嘅世界嚟㗎嘛。但係我越睇越我唔覺得佢係一個幻想嘅世界。我係覺得所有嘅嘢其實係合乎邏輯嘅。所有嘅嘢雖然嗰個邏輯係由個電影而定，但係其實你越睇落去咧，睇到呢一集咧，你就覺得嗰啲人，即係嗰啲 Pandora 嘅星球人，嗰啲人嘅感情其實就係人類嘅感情嚟嘅，只不過佢比人類嘅感情嚟得更加直接、更加 raw、更加動人、更加強烈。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點解我會覺得呢個係好睇咧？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有一樣嘢咧，其實呢個就因為嗰個客觀嘅發行嘅條件啊，我哋冇辦法改變啦。其實咧第2、3集咧，我哋今日咁睇咧就睇得好清楚啦。第2、3集係一部戲嚟嘅，係一個完整嘅一部曲嚟嘅。咁所以我相信咧，如果咁睇落去咧，應該4、5集咧都係一個另外一個完整嘅 unit 嘅。不過佢冇辦法，即係因為種種嘅原因，發行上高啊，佢要分成2集。咁所以其實呢個成個嘅阿凡達嘅 series 咧係一個3部曲嚟嘅。咁個3部曲係講咩咧？個脈絡即係點樣去，即係點解會發展出3部曲咧？第一部曲當然就即係最清晰啦，就係講地球人想去not necessarily， 即係最初係想去侵佔呢一個 Pandora 嘅，而係想去 Pandora 裏邊咧去即係揾一啲嘅揾一種即係好珍貴嘅材料，令到佢哋咧可以重建，變成一個廢墟嘅地球。咁但係咧 turn out 咧就其中 Jake Sully 呢個角色咧就化身咗成為星球人之後咧，反而咧就喺呢個星球裏邊咧建立咗佢嘅第2個生命，變成為即係呢一個 Pandora Na'vi 族嘅一份子。咁呢個係第一 part，就係一個
Sky People 一個地球人同呢一個星球人之間嗰個關係嗰個轉變。第二集咧就係佢建立起個家庭啦，相隔咗14-15年之後，佢生咗2個仔，生咗1個女，亦都有2個係佢哋領養嘅 sort of 領養嘅，包括其中一個係地球人，包括一個咧就係根本其實係一個 AWA 嘅一個現世嘅一個化身，你可以話。咁所以嗰樣嘢又更加咧就即係複雜咗，而且咧亦都因為有一個 Spider， 因為 Spider 係地球人，咁而 Jake Sully 咧雖然佢已經成為咗 Navy 族嘅一個好重，即係都係一個領袖啦，但係原來佢嗰個人性嗰一方面咧，嗰個 mindset 咧，佢係從來唔能夠完全去泯滅嘅。咁所以去到第3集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咧，其中一個 conflict 咧，好大嘅 conflict 咧，就係 Jake Sully 咧越嚟越覺得呢樣嘢，而佢同阿 Neytiri 嗰個關係咧，最主要個衝突咧就係在於 Neytiri 咧，佢真係好憎呢個地球人啊，因為呢個地球人代表咗侵略，代表咗毀滅，甚至咧係奪去咗佢個大仔嘅生命。而佢認為點解會咁樣咧？就係人咯，就係呢個 Sky People， 即係嗰個本質咯。但係呢樣嘢原來喺佢老公身上高依然係殘存嘅。而有一場 exactly 就係話阿 Jake Sully 就話：我都係人喎，我都有一個仲係有一個保留一個人嘅 mindset。咁所以點解解釋咗 Neytiri 咧？佢好憎 Spider 嘅，其實佢唔中意 Spider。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咧，佢係覺得 Spider 對佢哋直情係一種威脅啊！咁所以就甚至佢覺得即係佢想殺死啊！只不過即係 being 一個 maternal mother 啦，即係佢冇真正係即係佢有呢個想法，但係佢冇做一個行動。咁但係好有趣咧，喺戲嘅發展到後來咧，反而殺死 Spider 呢一個咁嘅念頭咧，就產生咗喺 Jake Sully 嘅身上高。佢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喺有一次嘅追捕，即係一次嘅佢哋俾 Sky People 追捕嘅過程裏邊咧，因為 Spider 咧，因為佢係地球人啊，而呢一個 Pandora 嘅星球裏邊咧，嗰啲空氣咧 supposedly 咧，人係唔可以。即係人，如果你唔靠一個氧氣罩咧，你吸入去嗰啲空氣，你維持唔到嘅，生存唔到嘅，同埋係有毒嘅，即係對人類嚟講。咁所以Spider 咧係由細到大都要戴住個面罩，同埋咧佢要去即係去充氣嘅，即係佢嗰啲氧氣咧係要即係充電咁充嘅。係不時要換嘅，咁佢有個機器有個 gadget 咧攬咗喺身，一唔夠氧氣嘅時候咧就會嘟嘟嘟嘟嘟咁嘅。咁但係喺嗰一次嘅行動裏邊，佢冇晒氧氣，因為佢嗰個氧氣另一個氧氣嘅面罩咧，即係遺留咗喺即係佢哋俾人追殺嗰個地方嗰度。咁佢差唔多冇命咁滯啦，即係唞唔到氣。但係呢個 moment 咧，就 Kiri 咧。就 call upon 呢一個 AWA， 即係央求呢個女神係去拯救佢。咁結果咧，佢就利用佢哋頭髮上高嗰啲髮根咧，即係擺咗落去Spider 嘅頭髮嗰度。結果咧就即係中間嗰個就產生咗一個咁嘅所謂嘅通靈嘅現象啦。我暫時叫佢做咁，就反而咧就救咗，即係可以救咗Spider， 而且甚至好神奇地咧，就出現咗一個 miracle， 就係 Spider 醒翻之後咧，發現自己原來我唔需要呢一個氧氣啦，即係唔需要呢個面罩啦，可以自由咁樣行走。咁但係呢樣嘢咧，對地球人嚟講咧，原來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發現，甚至咧，所以 that's why 佢哋不斷要去追捕，唔單止係佢個老豆Porridge 咧。係要去即係捉翻佢個仔翻去，甚至成個嘅 Sky People 所有即係嗰啲將軍啊，佢哋咧
都決定咧係要活生呢一個活生生咁去追捕Spider， 去研究佢到底個體內有啲咩嘅組織，有啲咩嘅點解可以係唔需要面罩而可以喺呢一個 Pandora 嗰度生存。咁當阿 Jake Sully 係 realize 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好大鑊啦。佢就係話，如果 Spider 真係俾佢哋捉到翻去咧，咁嗰啲人研究出嗰個空氣嘅嗰個謎團咧，咁 Sky People 咧一定就可以大舉滅亡呢一個 Pandora。所以佢就產生咗唯一一個解決嘅方法，就係以防 Spider 落入佢哋嘅手上高。佢一定要首先佢第一個念頭咧就係將呢一個 Spider 送去一個叫做 High Camp 嘅地方，就係即係嗰度咧啲空氣咧就唔會係一啲 toxic air 嚟嘅。咁就透過咧去聯絡一個呢個今次係新嘅另外一個族群嘅 introduction， 就係叫做風之族 Wind Traders。咁就佢哋坐嗰啲船好勁嘅嗰啲好似水母式嘅帆船嘅空中嘅帆船，咁就帶佢哋去嗰個 High Camp。不過去中途咧又去唔到，又再兜翻轉頭。Anyway， 咁所以到拉尾佢就覺得，如果避免 Pandora 最終俾呢一個星球Sky People 發現咗 Spider 嘅結構原來係有呢一個能力嘅話咧，咁Pandora 嘅末日就來臨啦，所以佢就決定咧，都係要殺死 Spider。咁嗰一場戲咧就係形成咗呢個戲嘅一個最 emotional 嘅一場戲啦，就係佢點樣下手去殺 Spider 咧。同埋嗰場戲好明顯就係來自即係最大嘅影響咧，應該就係來自聖經裏邊亞伯拉罕要去殺佢嘅親生嘅仔，嚟到去奉獻俾呢一個即係上帝。咁所以嗰場嘅力量，我覺得係好大好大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當然到最後咧，即係呢度要劇透啦。不過我相信好多人都睇過呢個戲。當然到最後佢始終不忍下手啊。咁而發現咧，原來即係嗰個而呢樣嘢嗰個 bonding 咧，即係 between 就算係血緣嘅家庭、非血緣嘅家庭，又或者係唔好講血唔血緣啦，而係一個族群嘅嗰個 bonding 咧，原來係咁緊密嘅，即係嗰個愛經過即係一個 family 係經過嗰10幾年嘅建築，有咗呢個基礎，大家之間嗰個感情咧，原來係已經係去到牢牢不能解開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係即係呢個戲嘅即係一個好大嘅力量啦。咁所以咧就而另外呢個戲咧又發展咗，即係所以或者咁講啦，即係呢條咁嘅線咧，我哋就睇到原來一路係講緊呢個家庭，人類結合咗呢一個 Pandora 嘅星球人 Na'vi 族，然之後發展出一個新嘅人類同星球人嘅一個 mixture， 一個 hybrid 嘅一個 family。然之後呢個 family 不斷受到兩方面嘅嗰個張力、嗰個角力引申出嚟嘅張力效果，點去 survive， 點去分開又再團結。咁跟住你命運係點樣呢？呢個就係第4、第5集啦。所以成個戲咧都係一個，你都可以話係一個不斷嘅唔同階段、唔同年代，即係嘅呢個家庭嘅成長嘅一個經歷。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我聽到好多人話咧，就嗰個反派又係咁嘅反派。No， 今次 Quaritch 呢個反派咧，其實喺上一集咧已經有一個好 key 嘅劇情嘅揭露咧，就係原來 Quaritch 咧就係 Spider 嘅老豆。咁變咗 Spider 咧就夾喺人同埋呢一個Na'vi 之間嘅一個磨心啊。咁但係始終咧佢個感情咧係傾向 Na'vi 嘅，但係佢又唔能夠完全去消除佢同 Quaritch 或者對 Quaritch 嗰個咁嘅 DNA 嗰個父子嘅感情。雖然佢覺得呢個都係衰人嚟嘅，咁所以
個戲你就睇到啦，因為 Quaritch 為咗要去追捕呢一個去獵殺呢一個 Jake Sully 咧，所以佢自己亦都變咗一個 Avatar， 用 Avatar 嘅一個咁嘅外表咁嘅化身進入咗呢個星球。而呢度去到第3集嘅時候咧，佢唔單止係越嚟越變得似一個 Pandora 嘅星球人，而佢遇上咗呢一個灰隼族或者火之族嘅呢一個嗰個首領，嗰個女首領叫做 Va'ron。而 Va'ron 咧係一個充滿咗仇恨、充滿咗憤怒，同埋代表咗 destruction 嘅一個真係一個好邪惡嘅人物。咁好似兩個反派夾埋一齊，甚至咧佢睇到一個方法就係佢想利用呢個 Va'ron 咧係 acquire 更大嘅力量，然之後係聯手咧係去殲滅呢一個 Na'vi， 或者搶翻呢個 Spider 翻嚟。咁所以嗰個好複雜啦，而有趣嘅地方咧就逐漸慢慢變成為一個星球人啦，已經呢個係好明顯睇到佢初佢仲着住衫㗎，仲着住 uniform 㗎，拉尾就可以除咗個 uniform 啦。然之後去到拉尾咧，直情到個 final battle 嘅時候咧，佢已經好似因為佢同呢一個 Va'ron 嘅結合咧，就佢已經塗上咗成身嘅油彩啦，已經係一個差唔多係100%嘅一個Pandora 上高嘅一個族群嘅一個族人啊。咁佢其實佢係開始人性上高，從一個好aggressive， 好亦都充滿咗呢一個鬥爭啊，充滿咗政治嘅嗰個迫害嘅象徵，而慢慢軟化咗。軟化咗係因為佢同 Va'ron 嘅結合，雖然係出於一個好 practical， 大家互相利用，成為一對 equal， 聯手去對付 Na'vi 族或者係水之族嘅人，但係佢亦都慢慢咧，竟然係軟化咗喺某方面。當然，除咗呢一個父子嘅感情之外咧，就係呢樣嘢令到佢唔能夠最終下手啊。所以係拉尾戲嗰場戲即係 Spider 夾喺兩個，一個係可以話係一個養父一個生父之間，然之後 Spider 喺唔同嘅場合都首先係將 Jake Sully 咧係叫咗做 Dad， 叫咗做 Father， 特別係即係Jake Sully 想殺佢嘅時候，但係拉尾佢吊住喺個懸崖嗰度捉住阿 Quaritch。其實佢已經之前咧，佢已經係向 Quaritch 咧射咗一箭㗎啦，傷咗阿 Quaritch 㗎啦。咁但係佢吊住嘅時候咧，佢反而咧就係即係 Quaritch 話：我到底放唔放你手好咧？即係 Quaritch 已經有呢個矛盾，然之後竟然 Spider 咧係好狡黠啊，咁樣叫咗佢一聲 Dead。哇！嗰一刻咧 ，Quaritch 嗰個反應好有趣，我覺得佢話。你真係難搞啊！即係意思係屌你個撲街仔，即係咁樣。佢又唔能夠捨棄佢，佢又疏落知道佢嗰句 Dad 係到底係真心啊，定係唔係真心咧？因為好明顯，佢係包括咗即係想利用呢一個咁嘅感情，係令到自己唔好命喪懸崖啦。咁所以到拉尾爬翻上嚟，嗰個真係好有趣啊！即係。夾住 Spider 喺中間呢兩個老豆，而 Quaritch 嗰句咧就係話頂好 L 尷尬，真係好 awkward 呢個 situation。咁我就覺得呢個咁嘅場面，呢個咁嘅關係咧，我真係覺得我都即係睇嘅戲嘅經驗都好少，去到一個咁嘅難為，又有趣又好笑又好複雜，都唔知點收科好。當然呢個戲個結尾咧就係見到。阿 Quaritch 咧，既然係咁樣，我自己跳落去啦。咁當然我相信 Quaritch 又唔會死嘅，都係唔會死嘅，因為仲有一樣嘢就係Va'ron 咧都未死噶嘛。咁點樣發展落去第4、第5集咧就好得意啦。咁而且呢個人同呢個 Pandora 嘅星球人之間嗰個互相交換啊、互相兌換啊，
就產生咗，即係往後喺第二代裏邊係點樣去解決。我記得我睇第二集嘅時候咧，我睇過一個報道，我都有講過嘅，就係話嗰陣時其實已經透露咗咧，第四集咧就係會講風之族，然之後第五集咧就係講 Pandora 啲星球人咧點樣去反攻個地球啊，反攻嗰啲 Sky People。咁呢個會唔會係咁樣咧？我覺得即係未必一定嘅，因為其實嗰個 detail 啊，或者個劇情嘅發展咧，我睇即係 James Cameron 嘅 interview 咧，其實佢呢一度都喺度 develop 緊嘅，亦都一路喺度有修改嘅。咁但係 anyway，所以呢個戲咧，我哋如果係用一個咁嘅三部曲，又或者用一個咁嘅宏觀咁嘅角度去睇咧，你就覺得哇，佢真係好龐大咯，同埋嗰個構思係好仔細到即係巨細無遺咯。咁呢個我就覺得係即係 James Cameron 嘅勁嘅地方。咁我再補充多啲咧，就係呢個戲嗰場呢一個殺阿 Spider 嗰陣已經好勁啦。但係再之前出現嘅咧，其實另一個一開始嘅時候嗰個吸引嘅元素啊，就已經係好，我覺得係好大啦。因為一開場咧就係睇到嗰場戲咧就係睇到Loak 同埋個大佬兩個人喺度騎住啲嗰隻巨鳥喺度玩啊，喺空中飛翔啊。咁其實我哋一出嚟奇怪啦，點解 Nathan 應該死咗㗎咯？咁原來咧佢嗰場戲咧係一場唔係幻想，而係佢進入咗一個咁嘅，即係透過 Ava 咧係進入咗一個咁嘅 trance-like 嘅，即係一個咁嘅 spiritual 嘅境界，係可以話係佢陷入咗一種幻想加埋佢嘅 memory 加埋佢嘅記憶嘅一場咁嘅戲，去追念佢個哥哥。但係點知嗰場戲嘅 ending 咧，突然間咧佢哥哥又問咗佢一句：細佬到底係點死㗎？咁然之後咧，Loak 咧就話係因為我而死嘅，但係個大佬就安慰佢：唔關你事。咁而呢一個咁嘅 guilt 啊，點解產生嗰個 guilt 咧？因為其實個老豆原來真係怪佢嘅，所以喺一次嘅衝突裏邊咧，個老豆都衝口而出啦。如果唔係因為你大佬，佢就呆住咗啦。而呢樣嘢呢一種咁嘅 guilt， 即係充滿咗罪疚嘅感覺，喺成長中嘅 Loak 咧，就帶嚟一個好大嘅傷害，同埋好沉重嘅一個咁嘅 feeling 啦。甚至去到，亦都係呢套戲裏邊嘅一個好戲劇性嘅場面，就係佢企圖咧係將把槍咧對住自己嘅下顎咧，係想自殺。咁所以呢個戲亦都係成個係關於一開始嘅時候關於 memory、關於 grief、關於 guilt， 即係呢啲咁嘅咁沉重、咁 dark 啦，你可以話嘅情緒咧，就貫穿晒喺成套戲裏邊，亦都有更多嘅死亡，特別係 Ronald， 即係Kate Winslet 呢個角色喺個 battle 中間，即係受咗致命嘅傷，然之後 give birth to 佢嘅 BB 女。咁當然呢個 birth 都係 signal 住一個嘅 hope 啦，嘅一個生命嘅誕生啦。咁所以嗰個元素啊，嗰個戲劇嘅元素咧，好強，我覺得就好好睇啦。咁而呢樣嘢咧就James Cameron 就講過，佢就話佢係好，即係第一佢嘅電影其實佢 ultimately 佢都係利用所有嘅特技去製造一個想像，但係想像得嚟係最接近真實，無論係外在嘅 detail 或者係啲人物嘅內心嘅一個真實嘅咁嘅一個 situation， 係嚟到去佢形容呢樣嘢為一個 simulation， 一個模擬，一個 emotional simulation， 一個情感嘅模擬，係去探討我哋生命裏邊嘅一啲好重要嘅 emotion 嘅感情，失落啦、死亡啦、恐懼啦，或者係呢一個愛啦、呢一個掙扎啦等等。
咁佢係好有信心，就係話我就係一定要做到一個地步咧，係一個咁嘅觀眾咧。我唔理你後生好，年紀大好，特別佢希望吸引到後生嘅觀眾入到嚟咧，就係 create 咗一個咁嘅 continuous 嘅 emotional 同埋一個 physical 嘅咁嘅空間。佢好有把握，就係話牢牢咁嚟將你 hold 住，你會 forget about yourself。但係你睇住呢啲咁嘅咁重要嘅情感咧，你可以按照住每個人嘅唔同嘅回憶，或者每個人唔同嘅生命嘅起伏，有一個對應，有一個喚醒，又或者係有一個出路。咁佢話呢個先至係電影最大嘅功能。咁我覺得呢樣嘢係 largely successful 嘅，但係當然呢個都要配合翻觀眾本身有冇一個 willingness 啦。嗱，因為我同我契仔佢而家已經21歲啦，即係我同佢睇呢個戲咧，我真係覺得佢係可以俾呢個戲，當然佢有睇第一二集啦，係有俾呢個戲係帶動到入去嘅。我係覺得由頭到尾咧，我留意到佢係好專注咁去睇呢個戲嘅，連廁所都冇去過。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呢個係即係呢個就證明咗 James Cameron 即係對呢個戲嘅力量。又或者再補充一句，因為太多嘢啦嚇 ，sorry， 就係嗰個對比啊 Neytiri 同呢一個 Varong， 其實兩個都係一個 contrast 啦，但係兩個亦都有更多嘅 similarity 喎，因為兩個都係其實係到最後咧都係 bitten by hatred 啊。當然對 Varong 嚟講，因為佢嗰個族受過一場好大嘅火山爆發而引致嘅大火，燒死晒佢啲親人。佢當時候咧希望即係 call upon Ava 咧係想嚟拯救佢哋，但係 Ava 冇到，所以佢將所有嘅怨恨啊、所有嘅憤怒咧係成為咗佢嘅一種推動嘅力量。佢成為崇拜嘅呢一個嘅神咧，就從 Ava 咧轉去火。咁佢代表咗一種咁嘅 negative 嘅力量，但係同樣喺第3集裏面，我哋見到 Neytiri 咧，其實就係因為個仔對個仔嘅思念，個仔帶俾佢嘅悲痛，所以慢慢都累積咗好多嘅仇恨，對 Sky People 嘅仇恨，將呢個 Sky People 嘅仇恨擺咗落去 Spider 嗰度。好彩喺最關鍵嘅時候咧，佢都發現咗自己嘅人性，發現咗自己嘅母性。雖然個老公係 ready 去殺 Spider， 但係到最後咧，其實佢都醒覺到唔可能進行嘅呢樣嘢，唔可能去殺 Spider 嘅。咁而你睇翻佢嗰個 casting 嘅 choice 咧，有一個訪問咧就係呢一個 Zoe 同呢一個 Oona Chaplin， 即係呢兩個女演員分別係扮演 Neytiri 同埋Varong 擺埋一齊。即係個真身嚟嘅，你又會發現原來呢兩個人嘅氣質之相近，個身形之相近，咁你就覺得呢個咁嘅對比，又或者你再將呢一個Stephen Lang 同埋 Sam Worthington， 即係兩個演員，即係分別係飾演呢一個 Quaritch 同埋Jack Sully， 兩個人又擺埋一齊咧，你又覺得原來係嗰個 similarity 又好強嘅。咁所以呢個咁嘅成日嘅互相嘅對比啊，互相身份嘅轉換啊，互相慢慢嘅演變啊，就係成為呢套戲即係好可堪玩味嘅一啲嘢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越睇落去咧，就越多嘢係即係可以咀嚼啦。咁即係啦，我咁講完我都覺得我諗我都會去睇第五次嘅。